係各位，Happy Friday，我係 Daphne，咁我嘅原行業係一本雜誌嘅主編啦，亦都係兩個小朋友嘅媽媽。歡迎你。Hello， 好啦，咁我叫做 Well 啦，咁我自己本身好中意 science 啦，咁所以我自己讀完第一個 degree biotechnology 即係生物科技之後咧，咁我自己就進修咗呢一個嘅clinical research， 咁就喺臨床實驗當中，咁我翻咗嚟香港咧，再讀埋我自己 PhD， 咁就係最主要讀 medical science， 即係呢個嘅醫學研究，咁我最主要就係研究卵巢多囊症同埋糖尿病嘅。歡迎嚟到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Ronald， 前職係一位事務律師，係一間國際律師行嘅合夥人，咁我專門係從事呢一個訴訟方面嘅工作。咁我另外都係兩位小朋友嘅爸爸啦，佢哋分別係14歲同埋11歲嘅，咁今日都有喺度嘅，係啦。咁我咧就大概係15年前啦，係啦。咁喺我大女出世之前，咁因為工作好忙碌啦，因為始終做律師咧就係一個用時間去換金錢嘅一個行業啦。咁當陣時就想睇下有冇一啲嘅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同太太嘅生活係可以唔使咁緊張。咁就開始形成咗如新呢個事業啦。咁經營咗兼職4年時間。咁喺我細女出世之前咧，咁我都能夠就係辭去咗律師行嘅職務啦。咁繼而就係全職去經營呢一個事業，照顧屋企人同埋係發展我哋嘅團隊。多謝晒你，Ronald，歡迎晒三位。三位咧都有個簡單嘅自我介紹啦，咁都俾我哋認識到你哋啦。咁喺呢一個啱啱聽咗 Dr. Joe 咧分享咗好多 Princeton 嘅一啲科技啦、科研啦等等啦。咁其實喺三位嘅一個專業角度啦，都好想咧去知道你哋係點樣睇呢一個商機嘅。咁喺呢一個情況啦，咁其實我首先咧想問一問啦，到咧你係點樣咧去幫助喺你嘅專業角度啦，因為你係一個博士嘅身份啦，咁亦都係對於醫學啊、營養方面咧，其實都有你嘅研究啦。你點樣去睇咧呢個抗氧化指數對於我哋嘅即係點解我哋要關注我哋嘅抗氧化指數，同埋對我哋有咩咁重要咧？其實我覺得啱啱到佢做出已經講咗好大部分㗎啦，咁我覺得佢講得好。咁我自己因為我啱啱都有講啦，我最中意研究糖尿病啦。咁其實我哋喺醫院嘅 setting 當中咧，其實都見到好多肥胖嘅人士啦，見到其實好多一入到嚟唔知自己原來糖尿病，但可能一 check 已經見到佢空腹血糖講緊係20幾度咁樣。咁但係你可以諗下，如果我哋有一個 Prism IO， 每一個家庭都有嘅時候，可能你簡單去屋企每一日 check， 可能你見到個指數係紅色或者去到橙色，你已經覺得你會叮一聲其實我係咪都要開始留意自己身體，而唔會去到咁 last minute 你先發覺原來自己已經有糖尿病。咁所以我覺得在於 Prism IO 嘅誕生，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就係在於做呢個預防嘅醫學咯。咁其實而家即係喺醫院啦，或者好多教授其實都係講緊 preventive medicine， 即係講緊預防醫學啦。咁其實呢個真係好普遍，同埋我哋都好睇得到好多時候係可能佢哋嘅飲食啦，尤其是我哋香港人早餐好中意食咩茶餐廳多啊嘛，係咪？我自己都係。咁茶餐廳每一次都係乜嘢？可能五香肉丁、公仔麵。咁其實啱啱Dr. Joe Chan都有俾個 chart 我哋睇，其實公仔麵佢裏面嗰個致癌物質或者佢嗰個嘅自由基咧，其實個指數係好高。但係其實你唔覺原來自己食咗咁多呢啲致癌物質或者一啲嘅自由基喺身體自己可能唔知道或者唔 aware 咁樣。咁但係如果我哋用 Prism IO 喺屋企嘅時候，可能我爹哋食咗個五香肉丁嘅時候，我都會即刻講俾你度一度係咪低咗先咁樣。咁就起我哋個危機意識會大咗，而你唔係好次次去到真係已經有病或者要食到藥，你先至知道個問題嘅重要性。咁同埋我都睇得到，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就係身邊越嚟越多人有癌症，咁而癌症係年輕化緊。咁你都好睇得出，就係因為大家個社會嗰個嘅生活習慣唔一樣啦，空氣差咗好多啦，大家嘅食嘢習慣都好不一樣，導致到我哋嗰個嘅
即係嗰個自由基其實侵略我哋身體係好多，咁菜又食唔夠啦，可能我哋出去食一個飯得2條菜心，係啦，咁所以就係呢一方面我哋大家要留意，咁同埋再補充多一句就係、我覺得係食 supplement，因為我覺得因為 Covid 之後其實都多咗好多人去食營養保健品啦咁樣，咁其實我都有啲朋友可能食他牌營養保健品，你感覺覺得好似好咗，但係你係咪真係有數據睇得出咧？其實未必係。咁但係有 Prism IO 就可以俾到個數據化我哋，係一個度得到嘅健康。而另外一方面就係好多時候我哋而家買營養保健品都係睇下佢有幾多劑量係咪？但係其實食營養保健品唔係買菜，即係用最少錢買最多係最好。其實唔係，其實反而係你吸收到幾多同埋佢個質量有幾多呢個先係最重要。因為如果唔係，其實你都係屙翻出嚟啫。咁但係而個 Prism IO 係好度到我哋真係細胞裡面，譬如嗰個嘅抗氧化指數可以去到幾多？咁我覺得呢個係最 amazing 個係。你講得非常之好啊，寶咧，因為咧我自己咧成日咧用餐都係食啲快餐啊、包啊啲即係比較快嘅嘢啦。咁同埋頭先提到啦，咁都唔一定係等於好咯。咁個質量都好重要，加上我哋嘅 Prism 係真係度得出啦，有一個指數啦。咁呢個我覺得係幫自己啦，或者屋企人啦，其實係可以追蹤得到咯。咁所以係多謝你嘅分享。咁想問 Daphne 啦，喺你雜誌主編嘅角度啦，其實平時都睇開啲靚嘢嘅時尚雜誌。咁點解 Prism 會吸引到你？有啲咩特質咧？其實你覺得 Prism 會吸引到你？唔知大家覺得坊間嘅健康儀器咧有咩感覺啦？即係通常好多坊間超級多嗰啲好多係啦，係啦，機能儀器啊，儀器健康儀。健康啦講，通常都大件啦，或者一個設計上感到土氣啲嘅，係啦。咁所以變相當 Prism IO 一出，對於我咁多年20年啦喺呢一行，即係我覺得喂幾靚喎，黑色一個咁樣，咁我就拎咗一樣嘢出嚟。嗱呢個 Prism IO 啦，呢個係我嘅粉餅。喂，其實真係差唔多 size， 差唔多樣，佢一樣 size，係啦。咁你會覺得哇，我拎出嚟好靚喎，好有型喎呢件事，係咪啊？咁同埋即係如果以設計美學嚟講翻，我自己覺得喂，我拎出嚟我型，我肯拎出嚟先啦，第一啦。咁第二就係我呢個。咁跟住就係最重要係佢方便拎啦。其實你喺食飯嘅時候隨時拎出嚟，已經可以同朋友有個好深度對話㗎。其實呢個係同人社交連結嚟嘅已經係。咁所以我會覺得佢靚之餘，對於我哋做 media 最要求嘅型啦 connection 同埋點樣溝通傾偈，咁佢係一個好好引起話題嘅一樣嘢。係啦，咁所以我會覺得佢係結合咗呢個科學嘅嚴謹度啦，同埋美學設計啦，同埋一個社交連結力啊。我覺得係呢3樣嘅加埋係好厲害嘅。咁但係即係最後一樣，我覺得係對於我哋經營者好重要，就係你一拎出嚟，其實係加深咗人哋對於你嘅專業形象。出邊你唔會方見到部機咁犀利，咁細部已經 show 到身體狀況，仲要俾埋方案嚟喎，唔會有呢樣嘢。咁所以你會嚟覺得喂 New Skin 幾勁喎，話成日都有啲人講啦，喂40年嘅 New Skin 有乜咁特別啊？特別咪就喺呢度咯，係我哋先有。係啦，咁所以就係同時間令人更加認識 New Skin 係一個咩品牌啦，更加認識我哋啦。對於可能你去想要推介產品，定還是想推薦佢做呢個事業，其實呢一個都會係一個我覺得好好嘅契機咯。Thank you。真係一手可以掌握佢細過 iPhone 一半嘅 size 咯，係啦，即係粉餅都係咁嘅 size 啦。所以你真係覺得係攞出去係型啦，之餘係真係可以幫你去溝通，你都會覺得哇，呢個 New Skin 公司研發出嚟嘅產品真係好有吸引力，同埋好有呢個說服力。咁喺 Ronald 啦，係啦，喺你呢個專業律師嘅角度，你其實點樣睇呢個長遠嘅價值咧 ？Prism 對於你嚟講，係啦，我相信你嘅分析角度應該係會比較理性啦、長遠啦，係啦，你點睇？我當初咧就係俾一個市場，就係呢個大健康市場去吸引過嚟嘅。咁今次呢一個 Prism IO 咧，我覺得係令到我都非常之興奮。
點解咁講咧？就係、其實佢解答咗一個我哋好經常都想問嘅問題。我相信大家都會想知就係、究竟其實我哋自己健唔健康咧？係咪？呢個我相信咧係每個人都會想知嘅嘢。咁而家我哋掌握住呢一個儀器咧，就可以好快咁樣去掌握得到，去知道咗。我哋而家大家都有試過呢個儀器，應該係咪？都有度過，係需要幾耐時間？大家知唔知？係只係需要15秒。好啦，其實時間咧咩都係相對嘅嚇。咁我想問下大家，應該記得前幾年疫情嘅時候，我哋經常都會聽到人哋提我哋去做咩？係咪洗手啊？咁大家知唔知道最正確嘅洗手方法要幾耐？其實原來衛生署係有個指引嘅。首先你就要整濕你對手，跟住就要搽鹼液，繼而就要捽20秒，跟住就唔係咁就搞掂就得，要沖水㗎，係咪？咁其實加埋都起碼用咗你半分鐘，但係呢半分鐘我哋其實已經可以 scan 2次，可以 scan 2個人㗎喎。仲要就係好方便。頭先 Dr. Joe Chan 都有提過，以往我哋想知道身體健康狀況，我哋可能要做啲咩？複雜啲就 body check， 簡單啲都要驗血啦，係咪啊？咁都要等報告啦。咁花錢花時間都唔再講啦，最緊要就係要跟一下嘛，係咪？咁所以係咪令到大家唔會好經常想做呢件事啊？你起碼每日去做，每個月去做先啦。咁但係而家好簡單，我哋只要就係攞出嚟，每個人都可以袋喺自己嘅袋裏邊，就好似我而家都袋住咗，因為太細啊，我而家揾唔到啊，終於揾到，係啦，就係咁就真嘅，係啦。咁你只要就係將佢普通感覺咁樣就擺到10秒，其實咧就已經學咗啦，係好簡單。咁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大家咪好想知道我嘅顏色係點樣？大家係咪都有講過？我想問下做個調查先，有幾多人係紫色嘅？可唔可以舉手啊？都幾多喎，但係唔係個個紫色㗎。我好坦白嘅，我未係。我太太就紫色。我啲同事都未係。我太太係紫色，我係藍色嘅咋。咁大家知道邊個壓力大啲啦？咁但係如果想紫色嘅話咧，唔使換太太嘅，食多啲營養補充品就 OK 㗎啦。多謝 Ronald 嘅分享。有啲課本咧，佢係直頭隨時隨地都放喺個手袋。雖然而家大家都越用越細啊嘛，呢袋咁都係冇問題嘅。裝住呢一個嘅 printer 出去 anytime anywhere anyone 你都可以 scan， 係一個非常之方便。我頭先即係因為佢15秒啦，我自己都 check 咗3次，係啦。所以我就聽到3位其實都講到Prism IO 真係一個商機啦，亦都喺你哋嘅角度即係講咗其實點樣去選擇。即係點解你哋會揀 Prism IO？ 我自己咧就因為公司可以 check 啦，但係我覺得自己嘅健康都好重要嘅，因為我好健康，咁我都想我嘅屋企人都健康，咁所以點解 Prism 係一個商機，一個大健康嘅商機咯。係啦，咁接下落嚟都想問下啦，點解即係咯 Prism 係一個商機，咁但係點解要揀呢一個平台咧？點解會咁重要咧？因為頭先我都講到你即已經係2個小朋友嘅爸爸啦，咁亦都即係家庭啊，都好忙啊。咁喺16年前啦，你都即係已經有呢個眼光去選擇咗呢一個平台，亦都經營咗一段時間，我都認識咗你好長嘅時間，睇住你嘅家庭一路不停咁進步啦，你個女女由細個咁樣，而家已經高過我啦，係咪？咁喺呢個平台裏邊啦，其實你係點樣睇到嗰個內在價值咧？即係俾到你同你嘅屋企人啊，即係點解會選擇呢條線咧？其實湊小朋友真係好忙所以如果即係要翻住工湊小朋友咧，就真係更加啦，係啦。咁我諗其實大家今日嚟到聽科學家解釋，見到有新科技，亦都見到啲人好似好興奮咁樣嚇。咁但係其實我哋嘅新嘢做緊乜嘅咧？咁我嘗試喺呢度同大家去簡單地去作出一啲分享。基本上咧，我哋就其實透過 Newskin 係一個平台，我哋希望就係將我哋嘅人脈網絡，我哋所識嘅人、身邊嘅人啦，包括係可能我哋嘅同事啦、我哋嘅舊同學啦、朋友啦，或者甚至乎我哋每日新相識，我哋去做 gym 啊，我哋去做瑜伽新相識嘅朋友，
我哋點樣可以透過呢一個平台同埋呢個嘅產品嚟將我哋嘅人際網絡轉化成為一個營銷嘅網絡？簡單啲就係話，我哋將我哋用完產品嘅一啲感受去分享出去。當你用緊一啲好嘅產品去分享，對方而佢都係想要求有個解決方案嘅。咁其實以而家現今嚟講啦，總括嚟講都係三大類嘅啫。一就係想健康啲，第二就係可能想身形外表、皮膚靚啲，第三樣嘢就希望有一個嘅額外收入。基本上咧離唔開呢幾個範疇。咁而我哋 New Skin 背後嘅理念咧就係提供呢個方案，可以讓每一個人唔需要任何特別嘅背景，尤其是而家，只要你手上面攞住一個儀器，一個 Prism， 已經可以透過個科技咧，令到健康呢個其實可以係好複雜嘅事，但係我哋能夠令到佢簡單，每一個人都可以明白，唔使去透過一啲可能即係要比較專業嘅人士就會識去睇一份驗血報告啦。比著我其實都唔會好識睇，我都需要人去解俾我聽。但係而家好簡單，我哋有一個 score 出咗嚟，就已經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唔單止係你有冇食有冇聰明咁簡單，其實佢係反映咗你個整體嘅健康狀況啦，包括就係你嘅飲食啦，同埋你嘅生活習慣。只要我哋攞住呢一個數據，我哋就能夠已經解讀得到。咁係咪真係非常之方便？咁透過呢一個將人際網絡轉化成為我哋嘅一個網絡去做呢個生意，目的開始就係由增加額外收入，從而慢慢當呢件事能夠持續同埋複製落去咧，就可以成為一個代替性收入。就好似我哋當陣時咁樣，原本喺個好忙嗰個工作裏邊，但係一旦停落嚟咧，都唔會有繼續㗎啦嚇。單公司打完就要揾另外一單去做，個客完咗我哋就要再揾另外一個，係咪？咁但係當我哋能夠將呢件事持續嘅話咧，係可以製造一個延續性喺度。咁我哋就自己可以抽空時間嚟做我哋自己想做嘅嘢，去過一個不一樣嘅生活。咁而其中一樣嘢係好值得去推崇，亦都係好值得俾掌聲標線嘅，就係有個善嘅力量，係啦。咁唔單止係最近嘅事件，甚至乎其實我哋 New Skin 一路都係做緊一個善嘅工程，係啦，就希望透過我哋嘅平台啦，去惠及更多嘅人啦，包括就係可能第三世界國家一啲飢餓嘅小朋友啦，我哋可能會提供一啲膳食俾佢哋啦，帶俾佢哋營養啦，同埋係等佢哋可以喺個學校裏面去得到溫飽自助學埋知識。咁呢啲我哋每一個魚生嘅經營者啦，我哋自己嘅團隊啦，喺每一個層面上我哋都做緊。所以呢個比起我以往嘅工作係多方面得好多。所以我係極力推崇呢一個咁有意義嘅一個生意。多謝嗰位嘅分享。知道你即係因為本身你嘅背景已經係一位律師啦、專業人士啦，透過你經營咗16年啦喺 New Skin 裏邊，要去即係專業人士呢一個身份，再去到全職 New Skin 啦。喺呢個生活歷程我聽到係唔容易，都但係背後帶嚟好多嘅意義咯。因為佢係睇到善的力量之餘，佢亦都有更加多嘅時間陪伴佢嘅小朋友啦，照顧佢嘅家庭啦。因為律師其實就好似你頭先所講，完咗一單官司又要即係另一單，可能都好忙啊，係啦，即係冇咁多時間。咁聽到喺你嘅身上就係即係家庭事業亦都可以同時間去兼顧得到咯。同時仲有埋健康，仲越嚟越靚仔添，係啦。多謝公司嘅產品。多謝公司。係啊，咁一定 Bethany 你啦，咁因為我知道你係雜誌主編啦，咁平時工作亦都係非常之忙啦，咁而家都 part time 開始經營 New Skin。喺呢個短因為我知道你其實經營咗唔係好長嘅時間，你其實點解會揀 New Skin 呢個平台咧？其實我覺得要講翻一個係作為20年嘅打工仔咧，即係我經歷疫情之後咧，俾人2次減咗人工咧，我好發現有個 plan B 真係好重要，因為有屋企人要養啊，要照顧啦。咁所以嗰時同時間即係打工仔嘅辛酸唔使又多講啦。咁同時間嗰陣時我亦都有經營第2個瘦身產品品牌，係比較傳統嘅一個生意，所以我要入貨，要
要包貨寄貨嗰啲咁樣。咁其實你係驚㗎，你望住啲貨你會想喊，我唔知賣唔賣得出，即係你會真係望呢個壓力，嗰個壓力係租倉又要錢，咁所以嗰陣時就一次偶然之下啦，咁我就認識咗我嘅推薦人啦 Andy 啦，咁用咗個 mask， 一個好平 waterproof mask， 我諗在場好多人都用過，我都有，我都係 mask， 即係超級好用啊呢個 mask， 哇好好用喎，好甜喎個裝架嘅人都，咁我就想了解喂其實咩嚟緊 New Skin？當我一聽到第一句話，原來唔使入貨已經好開心啦！哇正，唔使入貨我終於，第二就係我唔使自己寄貨，因為當年我最驚係海外嘅客人，因為運費真係好貴。但係 New Skin 原來所有嘢都唔使自己去處理，公司已經幫你做晒。咁對我嚟講，我有個比較，我會見得到就係原來可以冇成本去做一個生意，咁咪相對地風險微低。咁所以我覺得係最主要係當然 New Skin 唔係唯一嘅。我成日覺得，但係佢有樣嘢，你覺得第一，我第一感受你產品好好，係啦。第二，所有嘢你覺得公司係為經營者去諗嘅，好似 Prison I 嚟見到咯。點解我要研發一個咁嘅嘢，花咁多時間，花咁多錢？其實都係為緊人啦，當然亦都係為緊我哋作為經營者咯。咁所以最後我睇咗好多唔同嘅平台，我最後就選擇咗 New Skin。你係非常之有眼光嘅，因為我覺得選擇真係比努力重要啦。咁亦都聽到你頭先係講，即係都曾經經營過其他嘅品牌，或者做過，都即係覺得係有壓力，或者甚至乎即係要去即係去繼續經營都需要好多時間嘅投放。咁喺 New Skin 裏面就聽到你真係輕鬆咗啦，係咪？咁Noel咁我知道咧，其實你用咗 New Skin 嘅產品，認識咗 New Skin 都一段時間啦，你都係產品嘅愛好者啦。咁喺你博士嘅角度啦，其實都點解會即係揀 New Skin 呢個平台咧？咁其實我用 New Skin 係由第一套產品嘅 Clear Action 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啦，應該有20幾年前㗎啦。咁我自己係好中意用 New Skin products，因為我自己覺得產品非常好啦 ，supplement 都好好。咁但係 supplement 唔係淨係感覺覺得好好，即係當然 scanner 亦都俾到個好大嘅信心我啦。與此同時，我覺得係Dr. Joe Chang 喺 Discovery Channel 度，即係令到我個信心好大。我當時我睇 Dr. Joe Chang 呢個 video 嘅時候，呢個訪問咧，我啱啱係讀緊我嗰個生物科技嘅學位，當時候係媽咪叫我睇嘅，咁我就話一定係啲 scam 嚟嘅，我唔會信咁樣。但係我睇完之後，我就覺得哇，真係好犀利呢間公司，能夠一間公司你因為 supplement 或者因為 concern 嘅科技。上到去 Discovery Channel 嘅時候，一定唔係一個唔係一啲雜牌嘅公司，一定係大嘅公司先，同埋信譽一定非常良好。咁跟住之後，我就再了解多少少嘅時候，我就好中意6S 嗰個品質保證啦。因為我啱啱都有講，其實我之前有讀過臨床實驗呢個學位咧，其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如果要投放喺做藥嘅品質度咧，其實係好昂貴，尤其是 for example， 如果你一個癌症病人要做化療，係咪好貴嘅？個原因個錢就係擺咗喺臨床實證度。咁所以亦都解釋得到點解 New Skin Farmers 嘅 products 你出現可能係喺網絡平台 iGood 買嘅 products 可能會平好多，會貴一啲嘅真係。而網上真係可以好平都有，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哋有6S 品質保證，我哋有 safety 啦，即係有安全度啦，有做埋臨床實證啦。啱啱嗰個 Joe Chang 分享咗好多臨床數據，呢啲唔係話我拉600個人翻嚟做就得嘅一樣嘢，係花咗好多錢好多時間。但係想做啲咩？就係想做一個非常有品質保證嘅營養保健品俾大家食，所以我覺得個價錢係相對地會貴一啲，但係你食亦都係個安心安全同埋個品質保證，比你出面平台買嘅好不一樣。咁我成日都覺得，如果你係一個商家，你想做營養保健品嘅生意，其實好簡單，你可以揾廠商買一啲嘅多種維他命，黐個 label 係Noel brand 咁樣，其實你都可以賣出去嘅喎，係咪？再揾啲 KOL 啊咁樣。但係我想講 New Skin 做到嘅嘢就真係有一個 quality 同埋你可以度得到嘅一個信心出嚟。咁所以點解我覺得同呢間公司去合作，我自己好有信心。
而我食得好好嘅時候，我分享俾我朋友，其實我都好多醫護界嘅朋友都有一齊用同埋一齊分享。咁所以你見到嗰個產品個質素真係非常之好。咁所以我就會係除咗 research 科研之外啦，咁我自己都有去經營呢個生意，去分享俾更加多人去認識呢個牌子啦咁樣。咁同埋我自己覺得就係我好欣賞 NewSkin 公司，佢係冇停止落嚟去冇停過落嚟喺做科研裏面。佢每一次嘅產品都係，我好記得佢哋 keep 住都有講話，每一年都會有2至3個產品出現，而係真係每一年都有兌現呢個承諾。咁我相信冇一間公司可以做到呢一個嘅咁強大嘅 product pipeline 俾我哋去做呢個生意咯。咁而公司係完全做得到。咁所以我覺得，在於即係一個科學人員嚟講嘅時候，我覺得同呢間公司去 partner 係好好，我唔需要投入好大嘅資金去做我嘅科研，但係公司已經做好晒呢一切。咁我需要嘅嘢就係配合同埋有信心咯。冇錯，因為頭先 talk 得咗都有講萬事俱備，只遇咩啊？東風係即係公司我哋NewSkin 呢個平台啦，其實我哋不斷進步，亦都準備咗好多唔同嘅工具啦，俾大家去做分享。就好似頭先老威所講啦，佢已經做好晒所有科研啦，所有嘅實證啦，大家只要去分享啦，去講啦，咁其實就已經開始緊㗎啦。即係只要我哋開口去分享，或者你去帶俾你身邊嘅朋友。咁都想再問一問到最後一個問題啦，係啦，Ronald 啊，點解你會覺得即係而家係咪一個經營 NewSkin 嘅一個黃金時間咧？頭先我哋就Dr. Joe Chan 個好好嘅故仔啦，係啦，就係東風啦。咁我都非常同意，因為做生意其實簡單啲就係要天時地利人和。咁我哋已經其實而家面對緊一個全球最龐大嘅市場啦，就係大家都係想越嚟越健康。咁而家我哋去到目前為止啦，就係手握住一個儀器，就係最方便、最安全、最快捷、最可靠、最準確，已經集於一身。咁當然啦，我相信啦，NewSkin 係會不斷創新，咁之後又會有再其他更加amazing 啲嘅 product 出現。咁但係反而而家最緊要就係大家就係嗰個人嘅個關係，係咪我哋大家都係會即刻做咗決定嚟去都攞住呢一件工具咁好工具嚟去開展呢個市場咧？咁大家就要好好把握啦，因為我相信嚟緊咧會越嚟越多可會擁有呢一個 Prism IO 啦，真係視乎你點樣去運用啦，去利用呢一個嘅 Prism。咁 Daphne 啊，我想問下如果啦，而家嘗試要你用一句説話去總結嘅話咧，你覺得呢個事業平台帶俾你最寶貴嘅係啲乜嘢咧？我諗帶俾我最寶貴嘅應該係令我乜都唔驚咯。可唔可以分享多啲？好，其實係純粹係我好中意我工作，咁但係因為實在好冇保障啦，咁所以的而且確當你面對緊將來好快會有裁員嘅時候，咁起碼我會覺得我無懼咯，因為我有個真係好大嘅 backup 喺度，係無懼真係好緊要，因為好似頭先 Daphne 所分享啦，因為而家嘅經濟環境啦，亦都有好多嘅工作啊，或者甚至乎行業都係喺呢個大環境裏邊係唔穩定啦。咁所以大健康呢個係一定嘅趨勢嚟㗎啦。咁大家掌握咗呢一個商機嘅時候，相信我相信大家在座各位都希望有呢個無懼係啦，無懼嘅 backup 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用 Lorella 想問一問，你覺得係 Prism IO 呢一個產品啦，呢個商機入邊啦，其實除咗個商業價值之外，帶俾你有冇一個更加深層嘅意義咧？其實我好中意好多年前Dr. Joe Chan講過一句説話，佢有講過其實人嘅壽命長短其實唔係最重要，係一個人嘅佢嘅健康壽命先係最緊要。即係我都好相信每一個人都唔想佢最後嗰段時間係透過每一日都要去醫院覆診食藥，或者去度過佢嘅生命。因為其實唔係病人自己本身辛苦，其實係個家庭要照顧者其實都好辛苦。所以我好相信一樣嘢就係 Prism 除
除咗係帶俾我哋一個好龐大嘅商機以外，其實帶俾我哋多一個叮囑啦，就係一個預防勝於治療一樣嘢，同埋真係當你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其實係對於你自己嘅一個責任之餘，其實都係對你屋企人嘅一個責任。咁所以我都好希望係大家嘅健康壽命都係可以長落去，都可以延續落去咯。健康啦好重要啊，因為喺健康，我諗應該而家係每個人都係放喺第一位啦，係啦，無論你自己定係你屋企人都係放喺第一位啦。咁我哋最後嘅總結啦，希望咧每一位嘉賓啦，送俾我哋現場嘅新朋友啦，你哋無論係揾緊你哋嘅事業啦，或者揾緊你哋嘅健康，可唔可以送一句説話俾我哋在場嘅新朋友啊？3句啦，係啦，別人嘅目光啦，同埋嘅言語咧係唔會餵飽你嘅，但係你嘅抉擇同埋你嘅行動係可以，所以你哋今日嚟呢度已經係踏出成功嘅第一步啦。我覺得唔好俾太多外來嘅框去框住自己咯。我覺得忠於自己，想跟隨自己想走嘅步路，然後就係投放時間俾自己啦。因為我覺得生命真係有時候可能好長，或者可能突然之間就真係好短。咁都希望大家去堅持住自己想走嘅道路走落去。機會唔等人，唔好等，唔好諗。ID 攞部 Chris